啦，咁今日咧就幫 Red Hair Salon 同埋 Matrix 咧就做呢個直髮嘅 model 啦。咁整完之後好滿意嘅，咁好多謝 Eli 髮型師今日幫我咁用心整呢個頭啦。咁喺整呢個頭嗰陣時咧，咁就覺得嗰啲藥水咧嗰啲味就冇咁刺鼻，同埋個過程都唔會咁耐。咁整完之後咧，就啲頭髮好貼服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嚟試下。好，拜拜。Hello，我係阿 Key，今日幫 Red Hair Salon 同埋 Matrix 做呢個 Color Model。咁今次髮型師就推介咗 So Color 系列嘅紫紅色俾我啦。咁出嚟嘅效果咧就好有光澤感，同埋冇以往咁大陣味嘅。最後好多謝髮型師啦度幫我設計嘅呢一個髮型，希望大家都嚟試下啦，拜拜。Hello，我係 Yvonne，咁今日咧就幫 Red Hair Salon 同埋 Matrix 做咗個電捲髮嘅 model 啦。咁今次電完之後我都覺得好滿意嘅，因為之前電完可能啲頭髮好鬆散啦，咁今次咧啲頭髮就好輕身同埋好有立體感嘅。咁都想多謝翻髮型師阿 Dan 啦，因為佢幫我設計咗呢個咁靚嘅髮型，咁我都好滿意嘅。咁都好推薦大家嚟試下，咁多謝晒你哋，拜拜。